Hello，各位好啊！我知道我有好多片未 post 啦，亦都有好多片未剪啦，但係咧，我想今次分享咗呢個先，係突發嘅事件。因為係咩事咧？就係我喺 Carousell 度遇到騙徒啊！之前咧 Felicia 即係我其中一個嘅 friend 啦，佢都有個 channel 嘅。之前佢喺個 channel 度介紹過咧，佢有一個德高望重都有啲成就嘅一個唔知 auntie 定 uncle 咧，俾人哋喺 Carousell 嗰度呃咗10幾萬啦。千祈唔好話覺得嗰啲人好蠢啊，點解會俾人哋咁樣呃到啊？原來係因為嗰啲騙徒嘅手法真係勁咗好多咯。你一個唔小心或者你自認為好醒，但係其實都有可能，即係咩人都有可能係會中招。所以我想今次分享下，講俾大家聽我遇到啲乜嘢。咁話說咧，我就前排成日網購，應該話我成日都網購噶啦，咁就買咗好多嘢啦。咁有一啲嘢咧就係我買多咗嘅，坦白講，我就買咗一對鞋。係網購嘅，所以我就未試過啦。咁網購完翻嚟之後就覺得唔係好適合啦。咁我就放咗喺 Carousell 嗰度咧。咁我就標價嘅，買翻嚟嗰陣係特價，所以我咧就標翻同原價差不多，比原價低啲啲，但係咧就係特價以上嗰個價錢咁。事後諗翻起，其實我有朋友同我講話，哇，呢個價邊會有人即刻俾錢啊？講都唔講下價咁樣，好奇怪喎。然之後我而家諗翻起都係嘅，咁但係嗰一刻咧就總之我就 po 咗上去啦，po 咗上去可能幾日咁樣，幾日後咧就有一個人咧話有興趣想買，就直情出埋價添。唔知大家熟唔熟 Carousell 啦？咁 Carousell 就係你擺咗啲嘢上去 set 咗個價錢，有興趣嘅話咧就可以出價，但係咧佢出價可以出幾多錢都得嘅。佢譬如你標價200蚊，佢可以出150蚊都得嘅，視乎嗰個賣家接唔接受咯。係啦，就係咁樣運作嘅。然之後咧，嗰個買家咧，佢就好順攤咁樣啦，就出咗我標嗰個價錢。然之後 send message 喺個 Carousell 入邊嘅 message send 俾我，佢話我而家就用平台嘅付款嘅，因為大家都比較安全啲咁樣。咁我就話都可以嘅，但係我就未試過咯，我要去搞一搞咁樣。因為而家平台即係 Carousell 個平台就係一個付費功能咁樣，咁個買家可以直接過俾 Carousell，然之後 Carousell 過翻俾我咁樣。即係嗰刻我就覺得係個正常買家啦，係咪？咁佢就同我講話不如交換電話啦，用 WhatsApp 傾方便啲。咁以前都有啲買家係可能而家交收嘅時候都會交換個電話，所以我覺得都算係平常嘅事啦。咁所以我就同佢交換咗個電話 WhatsApp 咁樣。之後佢就同我講話我之前咧都有幫我老婆收款㗎，要登記一啲認證咁樣，都好方便㗎，好快就搞得掂㗎啦。然之後佢就 cap 咗個圖咧，就係佢過咗一筆錢俾 Carousell 咁樣。唔知嗰刻就好似層層咁覺得佢係要買呢樣嘢啦，就完全可能我自己都好心急，好想賣咗件貨啦嗱嗱聲。咁跟住佢就不如咁啦，我 check 下佢有冇咩認證定係有冇完成咁樣啦？我有 cap 咗少少圖嘅，佢而家都 delete 晒，我 cap 咗少少圖。我一陣間都會放埋上嚟咁樣。佢話認證咧就好簡單嘅，但係我要唔知做啲咩動作去 confirm 定係點樣嘅。咁跟住你就可以見到我付咗款㗎啦咁樣。但係咧咁當然我就喺 Carousell 度冇見到有人付款啦。但係嗰刻我就係真係可能俾個心急蒙蔽咗個眼睛。佢就話我已經撳咗啦，你睇下得唔得？跟住佢就 send 咗條 link 過嚟喎，而我又好大意咁樣去撳咗佢嗰條 link。咁嗰條 link 咧就係咧話將 Carousell 去連接你嘅自己私人銀行。首先咧，我係第一個連接咗匯豐銀行嘅，而都係第一步連得到嘅，亦都收到匯豐嘅短信認證碼咁啦。唔知佢點解做到呢一步啦？但係到第二步嘅時候咧，諗住收款嘅時候咧，咁匯豐就好似 hang 咗機咁樣，冇咗不了了之咗。咁當時我都覺得咁得意嘅咁樣，傻豬豬諗住去認證第二個銀行咯喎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有個電話打嚟啦，3字頭嘅電話，然之後佢就自己聲稱係 Carousell 嘅客服，話我教你認證啦，你係咪啱啱諗住售賣呢個咩咩牌？幾多錢？點咁樣？跟住我話係啊，咁樣好啦，咁你幫我認證啦。嗰陣我都真係覺得佢係真係個客服，而佢都幾好人啦。但係有一個嘢係可疑嘅，就係佢話佢用網絡電話打俾我。
話我嗰度收得唔清，呢個大家要留意咯。其實如果係真係本地嘅或者 Carousell 嘅客戶服務嘅話，我相信係會用翻固網電話咯，亦都唔會話自己用緊網絡電話。然之後移動咗去一個好似收得好啲嘅地方，又再同佢講咁樣。之後佢就話啊，你係用邊間銀行啊？我而家幫你啦咁樣。咁佢就叫我咧打開呢個 FPS 功能喺嗰個銀行度。佢就話你輸入呢一個銀行戶口號碼同埋輸入嗰個名。嗰刻我都仲係好傻豬咁樣啦，依然係跟咗佢咁樣輸入啦。佢話呢個咧你就撳入1蚊，咁你試下咧輸入過數1蚊俾佢，你就會咧見到佢係唔成功嘅，過唔到數嘅咁樣。好，咁我就照做咗，我又照過咗1蚊，而又真係唔得喎，我仲試咗2次添。之後咧佢就話哦咁啊，咁可能要用第二個方法驗證喎。然之後講下嘅時候，佢就問我呢個係咪 FPS 用嚟收款嗰個戶口？我話唔係啊，我用 FPS 收款係另一個戶口啊。然之後佢就同我講話啊，其實邊一個戶口都得㗎，我呢度咧係人工客服咧可以幫你連翻嗰個戶口㗎，你用你平時收款嗰個戶口嚟收好啲喎咁樣。於是我就聽到佢好似有少少怪啦。咁 anyway 啦，我話不如我哋試多次用呢個戶口啦，即係我而家登記嘅呢個戶口咧，咁好彩入邊係冇乜錢，得嗰200零蚊咁嚟啫。於是咁就如是者，佢話咁啊好，我試多次啦。咁咧你就喺 FPS 嗰度咧輸入呢一個8位數字嘅號碼先啦。咁樣喎，8位數字，然之後你就會見到咧就係同 Carousell 咪同我哋公司個名一樣㗎啦，係一串好古怪嘅名嚟㗎，唔係寫住 Carousell 嘅，唔知 Q 咩 W 一串亂碼咁樣嘅嘢。之後我就係啊，好啊咁樣，但係嗰個係 FPS 嚟嘅喎，記住係 FPS 嘅號碼。然之後你見唔見到驗證碼啊？佢係除咗打俾我之外，仲有一個 WhatsApp 嘅。我有一個 WhatsApp 嘅號碼，你咧就輸入你嘅銀行戶口號碼落去呢一個WhatsApp 號碼度啦，同埋輸入你個名啊咁樣啦。咁我當時又係好傻咁樣輸入咗啦。咁總之咧就係有個 WhatsApp 互通住，就係聲稱係 Carousell 客服嘅 WhatsApp， 同埋有一個 Carousell 客服嘅電話，同時喺度兩邊夾攻住我咁樣。跟住佢話WhatsApp 就出咗一串號碼俾你㗎啦，咁就係嗰一串 FPS 嘅號碼。然之後咧佢就好啦，今次你咧就輸入96幾幾咁樣啦，即係有4個96乜乜咁樣。之後我就望嚟望去呢個版面，點睇都係 FPS 過數嘅版面。你叫我輸入96幾幾，即係我要過9000幾蚊俾你。跟住喺嗰刻咧，我就話好啊，我睇下先咁樣。然之後咧，我就收咗佢先啦。之後我就覺得大鑊啦，遇到騙徒咁樣，我就即刻報咗俾網上銀行話我遇到騙徒咁樣，亦都即刻報咗俾 Carousell 話遇到騙徒。跟住 Carousell 其實都做得好快咯，好快就即刻停咗佢個 account。同埋咧，原來 Carousell 係有一個網頁咧，已經講咗有一啲網上騙徒嘅嘢啦、騙案嘅嘢啦，亦都話千祈唔好撳佢哋嘅 link 啦。但係都係一啲賣家可能好心急，好想快啲賣得成嚿嘢嘅時候，就個買家話乜都會暫時即係好快咁就應承咗佢哋咁樣。呢個都係我自己要注意要小心嘅。好彩我嗰個戶口咧係冇乜錢嘅，同埋我都有諗過使唔使停用網上銀行服務啦。但係其實最尾係佢淨係知道我個戶口號碼啫，應該做唔到太多嘢嘅，我相信。不過可能我都要 cut 咗個網上銀行先，暫時。我會盡快處理咗佢。嗰陣同 Carousell 個真客服講嘅時候，我都其實有少少驚，係咪真係㗎咁樣？但係呢個就真係嘅，因為我係喺佢個網頁嗰度揾嘅呢一個客服。嗰個買家去之後 WhatsApp 俾我話你認證到未啊？然之後我就覆佢認證到啦。隔咗陣佢就 delete 晒佢自己全部 message 出嚟，真係好恐怖。我真係單一步就過咗9000幾蚊俾人咯。好彩佢冇食咗我隻車，冇話過5位數或者過6位數，因為啲認證碼所謂認證碼通常都係6位數噶嘛。我相信 Felicia 嗰個長輩就係咁樣俾人哋呃咗6位數字咯。所以我想詳細講呢個 case 出嚟提示大家咯，希望大家唔好打我話我好蠢啦，因為最尾好彩都係冇俾人呃到嘅，最尾都係原來立馬立住翻嘅。咁希望大家都唔好中招啦，賣嘢都小心啲啦。Carousell 呢個平台依然係好方便，可以俾我賣下啲唔用嘅嘢嘅，係咯，亦都有我之前話有啲吉樽嗰啲咧都可以用 Carousell 送出去0蚊咁樣，當係售賣0蚊咁樣咯，所以都好方便。
啦，講到咁多啦，我會勤力啲出片㗎，下次再講，拜拜。